咁其實 Blooming Buds 有啲咩特別嘅課程咧？不如同我哋講講啊。好啊，我哋咧課程方面啦，首先我哋咧係好小班教學嘅，咁每一班咧都係12個小朋友咁同埋咧我哋係雙語嘅，我哋係採取英文啦同埋普通話，咁係雙班主任制。咁其實咁小班嘅教學有咩好咧？就俾到老師能夠多啲嘅專注，能夠去察覺到小朋友佢哋嘅興趣係啲乜嘢。因為頭先好似我所講啦，其實我哋咧係好跟住小朋友嘅興趣咧去設計課程。咁其實都好需要依靠老師有足夠嘅時間同埋個敏感度去發掘小朋友嘅學習嘅興趣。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嘅特色嚟嘅。咁另外咧，我哋每一日咧，其實小朋友都會有1個鐘頭嘅時間去體驗。咁其實嗰個時間咧，我哋就係俾小朋友按住嗰日嘅主題，老師咧會設計有唔同嘅教學活動，佢哋可以咧自由去探索。咁呢個時間係我哋覺得每一日學習嚟講係最重要嘅一個部分。咁當中咧，我哋每一日都有啲創意嘅藝術俾小朋友嘅。咁咧，當佢哋透過藝術嘅時候啦，其實能夠表達到好多自己嘅諗法。尤其是小朋友咧，係特別我哋而家2到3歲班 pre-nursery 班啦，咁好多小朋友個語文能力咧都啱啱發展啊，未必能夠掌握好多嘅字講俾我哋聽。咁但係透過佢哋用手去操作一啲藝術啦，透過啲唔同嘅物料去表達自己諗法嘅時候咧，其實老師係能夠同小朋友好多嘅溝通，能夠了解小朋友嘅學習進度去到邊度，可以等小朋友有一個好具體嘅表現翻出嚟啊。其實佢明白到啲乜嘢咧？咁同時間亦都係個創意嘅啟發啦。因為我哋覺得小朋友能夠俾多啲機會俾佢哋去發揮嘅時候，其實都會幫助佢創意嗰個發揮嘅。咁另外咧就我哋都會有多科學嘅探索嘅活動，咁其實係好好玩嘅，因為我哋譬如好多時咧都會俾唔同嘅物料俾小朋友啦，係安全啦當然嚇，咁佢哋去試下咧去融合埋一齊。咁我哋好多時咧都唔會先示範個過程嘅，咁俾小朋友試下用唔同物料去試嘅時候咧，其實都會好多驚喜嘅喎。咁譬如特別好有一次啦，我哋同小朋友一齊去製咗一個火山，我哋先用啲黏土去整個火山嘅形狀，跟住中間就留一個細細嘅窿啦，然後就倒啲唔同嘅物料喺入邊嚇，咁然後咧就會當中就會見到啵啵啵啵爆發咗一啲好似火山爆發有啲泡泡咁有泡泡出咗嚟喎。咁小朋友係覺得好驚喜，都覺得係好得意。咁我覺得呢一啲嘅探索活動咧，小朋友係覺得好有趣，同埋因為當中我哋俾機會小朋友咧去自己去掌握啊。咁所以其實佢哋覺得佢哋係佢哋學習嘅主導者。咁我覺得呢一個學習呢個嘅態度係好重要嘅。而小朋友佢唔係話坐定定，老師俾嘢俾 spoon feeding 佢哋，而係佢哋自己去發現一啲嘅知識。咁另外我哋都好着重小朋友個群體嘅相處嘅。咁所以譬如話好似我哋後邊有好多呢啲嘅畫作啦，我哋一啲美術嘅創作嘅時候咧，都着重佢哋群體一齊去做嘅。咁當中就係你同我分享啲顏料啊，或者我哋交換一啲嘅物資喎，或者可能你畫呢度我畫呢度嘅時候咧，其實小朋友都會有一啲嘅溝通，咁亦都學習要互相尊重，同埋要學等同人哋相處嘅。